今日嚟睇下呢個咧，你一入嚟就見到呢嚿嘢啦。呢嚿嘢咧，阿 Sir 話係佢呢個交叉咁嘅形狀，其實係一個同學整嘅。咁我同學個靈感就係我哋學校個光影啦，即係嗰啲白色柱交叉咁樣。其實呢個成個展覽都係學生去設計個佈局嘅。你見到後邊啊嗰啲，前面呢塊波就 show 咗個學生個 design 係點樣咧，大概係啦。咁咧重點講翻我個科，呢三個咧係我哋前幾日先交嘅 project。今日6月30，係咯，6月20幾嗰陣交嘅。咁阿 Sir 嗰陣啊諗緊呢個耳環點樣掛喺度，佢嗰陣諗緊擺唔擺出嚟。我見到佢而家用魚絲吊住都 OK 嘅。呢個我有記得，呢個可以轉。呢個就係一個好高嘅裝飾，佢都有啲影子。OK，咁呢個係其實我都唔知咩櫥窗，好似係我見到前幾日好似 Miss 喺 workshop 度整，係咪咧？OK，可能係第二個。OK，哦，原來佢呢個好似係咪以前整？唔知幾時整喎，真係唔知。不過都幾靚其實。其實係啲夾，係咪可以借？不過畫條魚其實整得幾好，唔係好睇到啲手工位嘅，朵花都係。OK，跟住就到呢個我哋嗰一科主要嘅區域。係啦，咁呢一邊係啲我哋畢業嘅作品咁，我哋嗰科呢一邊係展覽啦，跟住後邊就係一啲舞台方面少少嘅設計。咁呢一屆其實我覺得我啲師兄師姐都幾好嘅，不過啲 Miss 話最好嗰屆係2021咁樣嘅嗰兩屆咯，好似係比較多少少勁嘅學生。呢個用飲管支飲管整，搞笑。我其實幾中意嗰啲有啲氣氛，即係嗰啲裝飾唔係入邊個設計，不過係課你展示嗰陣帶動嘅氣氛。呢個我 Poly 嗰陣睇嗰啲畢業展都其實都幾似，佢 Poly 嗰邊都有啲真係即係都唔係好關個作品嘅事嘅，不過係即係個 mood 咯，搞個 mood 出嚟幾好，我覺得係啦。舞台呢方面我冇咁多興趣，可能係啦。有一樣嘢我想講係啲學生，你近睇其實佢起晒格。呢邊請過，呢邊係起晒格。我覺得就其實個最終出嚟個品質係爭咗少少，不過唔知係冇時間定點啦。頭先呢一邊係2年班嘅作品啦，呢一邊咧就係我哋1年班，即係我呢班係咪呢一屆？OK，呢個係我哋一個Light and Sound 嘅堂咁阿 Sir 要我哋整個黑盒。其實我覺得我嗰個都唔差嘅，但係可能係阿 Sir 話我冇跟足規矩，但係如果阿 Sir 真係想要，其實叫我改一改咪得。可能咁佢既然佢咁講嘅，應該佢其實可能真係唔係好中意我份作品都唔定。呢個係我哋有個 indoor exhibition，大概有個 idea， 有個 model 咁樣。個 idea 嗰塊板都冇擺出嚟，不過唔知佢邊咧。佢呢個 model 係佢嗰陣即係呢個同學我個班嘅，咁就係好似整一個 IP 咁樣。跟住呢度成個係有啲木色，有啲木係咁樣嘅 feel 咁樣，係啦，走木係高尚咁樣嘅 feel。不過我有個位問佢嗰啲曲線有冇啲咩特別嘅圖案，但係佢就話冇咁樣，係覺得呢度有啲可惜。不過除咗呢一樣，其實個燈出咗嚟，其實個效果都幾靚。個 mood 出咗嚟，其實幾正。OK，呢個唔係我個界喎，原來。OK，呢個就唔知咩。Skip。呢個咧，呢個係我哋有個夜飲作品，係啦。呢個我嗰個都有擺出嚟，我嗰個就擺咗喺上邊。我嗰個冇咁好個，可能係好入邊最差嗰個。OK，係啦。其實我好多同學咧都試咗呢個水呢個 BB 膠嘅效果，
咁我係冇試咁樣，其實係幾靚。小英呢個有一個同學，有另一個同學都係做小英呢個，不過我覺得幾靚，不過老師冇揀到佢喎，有啲可惜。嗰個係用 3D print 跟住唔知點樣翹，有後邊有個大圈咁樣，嗰啲做工其實都我其實覺得好過，可能會唔會撞到佢哋？阿 Sir 要二揀一個作品就揀咗呢一個，可能係咁。Animal Synergy， 跟住呢個係呢個我個班嘅，嗰兩個係 A 班嘅，係啦，呢個咧就係我個班嘅啦，呢個就我個班嘅啦，呢個係隔離班嘅，Animal Synergy 啦，呢個唔係黐線，呢個係手工啤唔知點，係咯，我都幾得意嘅。呢個綠茶，以前翻學成日飲。我嗰陣問佢呢個點樣整出嚟，佢嗰日就同我講咁樣圍住咯，好似攞啲 A4 紙嗰啲圍住，好似嗰啲 A4 file 嗰啲黐圍住，跟住滴 AB 膠咁樣就搞到出嚟。我覺得幾勁成件事。跟住係啦，呢個佢點樣包出嚟咧？喺入邊佢用嗰啲鐵線，佢固定咗個圈，攞出嚟嘅，就係嗰個呢個鐵線。之前冇錄不過 OK。佢就係跟住呢個嘢去包咁樣。咁佢手工都幾好。呢個佢以前都讀過視藝。上次同我一組係啦，佢應該對手工嘢比較熟悉，所以就做到呢個幾靚嘅效果出嚟。跟住我記得嗰日喺度見佢整呢個綠乾液，我嗰陣唔知咩嚟嘅，就估唔到出嚟個效果係咁樣，係蜜糖。蜜糖綠茶，我覺得有啲可惜係呢個嗰啲，我唔知睇唔睇到啲材質嘅處理有啲可惜，同埋啲白色嗰啲不刷嗰啲 texture， 我覺得如果係咪喺呢度冇咁好咧？即係我個人覺得係咁，或者有啲情況下其實不刷呢種 texture 係可以即係做一個即係一個 design 嚟。不過我覺得喺度可能。如果做到好即係好靚嘅嗰啲一條就唔係不刷咁嘅質地咧，就會好似冇咁就會高級啲咯成件事。呢個咧，呢個係啤酒啦。呢個係呢位同學係練到黑馬嚟，佢平時就冇咁突出一啲表現。不過呢個係真係幾好。我嗰日見住佢同我一齊喺度講 deadline 咁樣。呢個班幾正，佢一格格咁樣嗰日喺度一格格砌。跟住呢個我唔記得咗佢點整，佢點樣將嗰啲木片解做一個圈。我真係唔記得。OK，呢個就係個發熱線機喺度，即係條發熱嘅線，跟住就喺度 cut 呢個發泡膠，發泡膠 foam 咯。跟住呢個 UV print 啦，laser cut 加 UV print， 咁咪 cut 到呢個形狀出嚟。呢個係佢最尾嗰下架嘅，真係好講。呢個框咧本身係諗緊油唔油顏色嘅，跟住佢交前一日就突然之間，要油粉紅色一陣，跟住見佢油嗰陣，其實都個效果唔係咁好。油完咧，等佢乾咗，又好似幾好。佢嗰陣係已經黐咗上去，所以佢要唔好油到啲邊咁樣先靚咯。咁佢又真係做到呢個幾 surprise。跟住佢有包邊，我而家先見到佢有包啲邊，係啦。呢個練到黑馬，啲人仔同櫻花樹就一早訂咗㗎。呢個同學其實佢一早已經做好咗，咪先我而家先見到呢個係後加嘅。咁佢呢個作品有條鯨魚喺度係啦。OK，呢個佢都加多咗啲碎片喺度，之前冇。佢一早已經做完啦，跟住慢慢就睇住，可以好超咁樣睇住我哋喺度趕工，佢就可以慢慢加啲裝飾啦。個效果都幾好嘅。不過我個人覺得就即係睇落去好似，如果你仔細睇下，好似個感覺個完成度好似爭啲，即係你會仲 feel 到佢唔係一個真係石頭咁樣嘅嘢咯，就好似係發泡膠咁樣，啲水係啦，水，哎呀呢個好似處理得唔係幾好啫，我覺得會唔會譬如佢包唔知揾啲咩包住，揾啲冰咁樣包住，即係可能有啲透明嘅亞加力膠片藍色跟住包住，唔知咧會唔會好啲咧？係啊，個鯨魚係黏土，佢中間我唔記得咗係用咩 cheap 黏土，最尾就用啲貴少少嘅紙黏土包起最尾，就做咗鯨魚出嚟，就咁樣。咁另外呢邊咧係其他學科嘅，我哋呢邊咧應該係比較接近我哋嗰科嘅兩科嚟嘅。咁其
其實我覺得佢哋好嗰啲即係 interior design 嗰啲 plan 啊 elevation 係比我哋個基本功紮實。係啦，不過呢個我冇睇過，呢個我唔知咩嚟嘅，呢個我都唔知咩嚟。係啦，OK 呢邊比較熟悉少少，呢邊應該係 interior 係啦 interior design 係 interior design 嘅畢業作品。咁係啦，我覺得佢啲 model 嗰啲，其實我哋嗰個學科都可以參考，同埋啲 rendering 啊嗰啲排版啊，其實我哋都可以借鑑一下。係啦，呢邊其實我大致上都睇過下，佢已經擺過一次畢業展。呢個係而家呢個係唔同嘅即係唔係個學科，呢個係成個部門嘅畢業展，所以又擺多次。係啊，呢個CD，呢個好大個橙色嗰個，覺得用得都幾好。係呢邊唔太知咩，呢邊都睇過，都幾好。OK，呢件作品係有個學生佢去讀過 media 嘅，跟住做咗幾年嘢，跟住覺得唔對路，覺得好似 burn out 咗咁啊，轉咗嚟 architecture 度讀。咁佢嚟讀1年，跟住攞到 sponsorship 可以去 exchange 就去咗挪威 exchange。最後跟住而家佢第2年翻嚟做呢樣嘢。呢邊係佢嘅 panel。咁啊，即係佢啲佢去完挪威，可能自然佢啲物料嘅採用啊嗰啲都會比或者個設計理念啊嗰啲都同其他同學有少少唔同咁樣。都幾得意嘅，係。咁咧，如果你嚟到我哋學校嘅8樓咧，咁呢度我哋會擺咗少少嘢喺度。咁我件作品就喺度。呢邊係應該係上1年做香水咁啊，好似唔知同咩 Chanel 又好似唔係，好似唔知咩品牌嘅香水都有啲。係啦，咁啊就做咗上年就做香水啦，就做啲產品 display 咁樣。咁今年就做罐頭啦，罐頭嘢飲，所以就變咗咁樣。呢個係我嘅作品啦，俾人擺上嚟。可以睇下側面咧，後邊有個，如果睇真啲係有個深深嘅粟米喺後邊。咁好似個，唔好問我點解咁擺嘅，呢個係我阿 Sir 叫我咁擺，細學咁擺。佢話係一個彩蛋咯，不過另外一個阿 Sir 就覺得唔係咁，冇呢一回事。係啦，呢個作品有一樣嘢後悔係嗰個燈，嗰個燈好似如果鋪咗啲綠色咧，好似成件事變得太過搶眼。我諗緊係咪其實唔鋪係會好啲咧？即係嗰啲綠色嗰啲草啊，係咪其實係唔要會好啲咧？成件事更加乾淨，個焦點亦都會更加集中喺個罐頭。同埋其實我覺得個 scale 應該係大翻少少，而家係做細咗5 cm，因為我嗰陣覺得會唔會太大，不過而家睇翻落去其實太細。如果大翻闊翻少少，其實應該冇咁即係啲嘢冇咁逼馬舊。係啦，就係咁。我其實覺得上1年定唔知前幾年嗰啲，佢哋係好似正啲。我呢個係唔知做乜鬼嘢。OK，咁呢個係呢個都有。呢個都係我個班嘅。呢個第一個 sem 嗰陣有個大功課就係要做商場一個 design， 跟住最尾做到呢個出嚟。我嗰個係遲交嘅，佢呢個準時交。大家嘅第一份功課係咁啦。哇！一個人斜咗，佢等陣先。係啦，我呢個係見到啲人嗰啲玩緊音樂嘅人咧，其實嗰啲係 figure 嚟嘅。我嗰陣諗住係一個 K-On， 即係大家如果有睇 K-On 嘅一個喺會嗰陣諗住係喺呢個叫荷里活廣場嗰邊就擺呢個咁嘅嘢，即係我哋個功課個計劃係咁樣，係啦，即係我哋就唔使
真係整出嚟，不過都要諗翻個位置。我諗咗荷里活係。比較想講係嗰個呢啲咧，呢啲燈架咧，呢個係喺我遲交咗之後，跟住個老師教咗我點樣用 paper cut，我先識整。喺大家都交嗰日咧，我完全呢嚿嘢唔存在，我係得一個好簡陋嘅 model，跟住唔知點解冇開工，總之就睇緊智樂蘭快，所以 Violet Evergarden，所以就偷咗懶，跟住就拉嘢。最尾啲科老師都個作品都俾阿 Sir 留低咗噶嘛，都過得去嘅，我諗係。嗰啲 3D print 嘅人咧就唔係我整嘅，呢個係出邊我揾淘寶嗰邊幫我整，係好乸貴，OK，貴到飛起。我懷疑我自己俾人 scam 咗都唔定，個結果係咁樣就都係啦，都 OK 啦，大概就係咁啦。如果有興趣睇嘅都可以嚟我哋學校去睇，好似擺到9月，係呢啲設計就係啦，有興趣嚟睇下，就係咁。咁介紹翻先，呢個就係我嗰個燈飾。我個高度我呢度係15，即係如果計內籠，咁高度其實最衰都係個外殼。OK，而家插俾你睇。呢嚿嘢都1 cm 高，如果冇咗佢咧，其實就大概係15至15.5咁樣，其實就唔係超咁多。不過阿 Sir 就唔中意，係啊，應該係咁。雖然係俾一個 A 減我嘅，但係係啦，同埋佢咁鬼變咗我個嘢空心，可能佢唔知就唔小心撳咗落去，借咗力跟住撳咗變咗。不過見到佢變到咁啊，真係有啲心痛。做咗3個禮拜，其他人我就唔知啦。不過佢係可以着燈，不過我記得有盞燈壞咗，有盞 spotlight壞咗，好似係真係壞咗。Never mind。咁係咯，我覺得係咯，唔揀到真係好可惜咯。佢俾個原因係除咗係尺寸之外，就係佢話呢個佢個指示係要整個窿窿喎，即係如果你睇到頭先嗰啲係有個窿去打燈，咁我呢個冇，咁佢就話我唔啱，OK，跟住就係啦，就係咁，我就真係如果佢連 A 減都唔俾，就真係我會灰到爆，OK，唔中意咪其實改下少少咪得咯，算啦。OK，呢個係我呢一科嘅第一份功課。同埋整一個 global， 整一個即係你透光，跟住就會有個影喺上邊。呢個係我哋嗰半年，就係咁啦。